5x6尺嘅油壓床，後面咧做咗儲物櫃，上面咧衣櫃可以掛衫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啱啱就係2米嘅啫喎，咁擺到雙人梳化啦，咁咪1米7、1米8嗰啲啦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獅子櫃喎，哇！擺到好多嘢，好正。嗱，坐喺呢度睇片啦，又有零食，有薯片，又有嘢飲喎。電視櫃、隱藏燈帶，仲可以擺 figure 添喎。哇！擺 figure，我想整翻個喎。陣間翻公司畫個俾你啊！喂，阿 Sam，仲話2間房、3張床、4個人住嘅。唔好講呢啲住，靚唔靚啊？靚啊靚啊靚啊！呢間咪房咯。哦。呢個櫃，我哋喺個廳嗰度咧，見到佢係一個獅子櫃，但係佢喺個房嗰度咧，其實佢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呢張床，佢係真係一張床嚟嘅，但係其實咧，佢係一個儲物櫃，仲有個櫃桶添。呢張高床，佢係張床嚟嘅喎，但係咧，佢喺個玄關咧，佢有一個鞋櫃嚟㗎。同埋一個獅字位。哇！咁我想問下，呢條梯係咪真係梯嚟㗎？係真係梯嚟㗎。哇！呢度仲有衣櫃喎。可以收工，可以收工。即係收到功課啊嘛，即係收到功課啦嘛。走啦，走啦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